金鷹半山花園啊，曾經嘅豪宅到依家依然都係王者啊！因為佢位於中山市中心最繁華嘅地段啊，樓盤對面呢，就係開發商斥資40億打造嘅金鷹廣場同埋甲級寫字樓，加埋隔離就係12萬平方嘅萬象匯大型購物廣場啊！而且樓盤對面呢，就係5星級嘅洲際酒店，加埋22班次每日嘅香港直通巴士、永東巴士啊！而且呢度3分鐘咧就可以去到地鐵站啊，20分鐘就可以去到廣州啦。依家呢個樓盤咧賣緊係14,000蚊嘅單價，而且係現樓啦，即買即刻入住噶啦。而且樓盤嘅空氣同埋環境係非常好嘅，我哋依家入去睇下小區嘅環境先。OK， 我哋依家入到咧，我哋小區入邊咧可以睇到我哋空氣同埋環境咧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可以睇到我哋每棟樓都係錯開嘅，可以保證到每棟樓嘅通風採光係非常之唔錯嘅。而且呢個開發商咧比較人性化，每棟屋苑樓下咧都有兒童設施同埋老人家嘅運動設施，同埋健身房、瑜伽室全部都有晒嘅。而且帶埋泳池嘅，泳池係已經營業開嘅啦。依家係可以睇到每棟樓已經起好嘅啦，全部係現樓狀態。買咗即刻可以入住噶啦！我哋依家上去睇下我哋嘅示範單位係點設計先。OK， 我哋依家嚟到示範單位上邊，我哋依家位於係4樓。我哋平時睇嘅啲樓盤咧都係統一裝修嘅。咁我哋依家呢個樓盤咧做咩叫豪宅？可以選擇2種嘅裝修風格，一種係輕奢美學風啦，一種係現代嘅極簡嘅風格。咁呢邊咧全部都係裝修嘅用料同埋工藝工程，工藝全部展示喺度俾你睇到嘅。咁啊，我哋有呢個實力咧，咁先可以展示出嚟噶嘛。咁我哋入嚟呢度咧。呢度嘅廚房咧就係一個 L 型嘅設計，咁啊唔係開放式嘅廚房，呢度有趟門嘅，咁唔使擔心油煙嘅問題啦。咁我哋呢度係125平方嘅3房啦，可以做到成大概40平方左右嘅一個客廳空間啊！我哋依家睇下我哋洗手間同埋房間嘅位置咧，全部都非常闊落嘅，可以設計到我哋休息空間咧係非常好嘅。咁再睇翻我哋客廳啦，我哋嘅開間同埋佢嘅設計方面咧係比較好嘅。咁我哋依家呢邊嘅主人房同埋客房係分開嘅。咁我哋主人房係帶埋套間㗎啦，衣帽間啦，洗手間同埋客房都帶埋飄窗嘅。咁睇埋我哋有獨立嘅露台喺度嘅。咁我哋依家呢個位置咧係屬於南向嘅。咁啊，我哋依家睇到日落啦，同埋呢邊可以睇到我哋小區一個泳池啦。咁呢個單位咧，依家睇嘅咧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嚟㗎啦。咁我哋依家賣緊咧係14,000蚊嘅毛坯，16,000蚊嘅帶埋裝修啊。我哋有2種風格可以揀嘅。咁啊，如果你想更加了解呢個樓盤咧，可以到現場過嚟了解一下。我哋裝修啊同埋手工啊